唉，真係頭大啊！我屋企小朋友3歲啦，而家做呢啲觀察力嘅題目咧，都成日做錯喎，都唔知小朋友觀察力究竟點啟蒙啊？唔使心急嘅，其實咧按照發展心理學嚟講咧，3歲小朋友嘅局部整體認知仲未完全發展成熟，咁佢哋咧未必自動會識將細節特徵同完整物件咧連埋起身嘅。咁呢啲題目咧，其實就啱好合適我哋小朋友去訓練啦。咁我哋接落嚟咧，一齊睇到呢個遊戲啦。呢度我哋先嚟進行第一步。局部特徵定位，可以同老師一齊嚟睇住呢隻粉紅色嘅豬豬，可以見到咧佢嘅輪廓有個好得意嘅粉紅色嘅鼻哥啦，同埋有個圓地嘅耳仔喎。咁呢度咧都係我哋呢隻豬仔嘅特徵嚟㗎。咁接落嚟可以有序觀察，由左至右見到最尾嘅呢個門口度就匿埋咗呢隻小豬。呢隻小豬嘅專屬特徵咧，我哋可以再嚟揾一揾喎，有粉紅色圓圓嘅鼻哥啦，仲有我哋粉紅色圓圓地嘅耳仔喎。咁呢度咧就係將佢揾翻出嚟啦。咁第二步咧，我哋都可以帶住小朋友一齊嚟觀察，進行我哋嘅輪廓定位。喺呢度咧，同樣先去觀察我哋小豬嘅輪廓啦。好似佢嘅身形咧，我哋見到佢係圓碌碌嘅喎，所以觀察嘅時候可以揾到最尾呢個屋仔入邊匿埋咗嘅粉紅色嘅豬豬，佢嘅輪廓都係圓碌碌嘅。咁進行我哋嘅形狀匹配，一樣可以帶住小朋友揾出正確答案。哦，原來咁教㗎。從心理學角度嚟睇咧，3歲係由具體思維到初步邏輯嘅關鍵時期。咁呢個遊戲咧，可以帶住小朋友用特徵提取同輪廓匹配去練習，小朋友會養成一套科學嘅觀察習慣。咁比起盲目做大量題目咧，更加好可以培養小朋友嘅思維習慣啦。哦，原來唔係小朋友唔識做，係我用錯方法。我翻去咧就用你呢套方法去練習。